點啊？死咗啊嘛！係啊挪威唔係我嗰隻唔知咩，嗰隻死咗，而家有另外一隻。哦。山追嗰個做咗成萬蚊手術死咗。係啊，呢隻我攞咗去非牟利做，佢平好多，5000幾。咁啊喺我天台而家。OK 係嘛？休養緊，星期日拆完線，我同佢沖乾淨涼放翻去原地。咁我而家當貓仔就死火。哦，嗱我介紹呢個阿 Bobby 仔，波叔嚟㗎，好好心㗎，佢俾啲咩食？我呢度有。好啊，嗱你一齊學下點樣搞，係啊一齊學。都未搞好。餵咗幾耐啊啲貓？呢啲貓餵咗幾日㗎啦？幾日啊？但佢哋識得揾我㗎啦。係啊。路口又有啊。得你呢條村得你一個人餵咋？路口嗰兩隻喺度揾我啦，頭先已經。哦，唔使驚，我哋一日搞掂㗎啦，係啦，盡做啦大家嚇。呢條村得你一個人幫呢度啲貓咋？我唔係住呢條村嘅。哦，係啊。你餵咗咁遠啊？咁你對面，我都係附近。但我都係最近幫佢哋搞咗7隻狗 B，我先會咁落去。哦。我哋7隻狗 B 出晒。哦。係啊。哇叻喎！喂，嗰邊20幾隻我都出晒。喂，如果有仲話俾我聽啊，因為咧有馬鞍江啊，又有2隻狗 B 啊。係啊。應該係仔嚟㗎。收養得唔得？嚇？有啲人有喺花園。冇問題冇問題。咁即刻有人要。因為佢幾大啊？應該3個月到啫。幾大啊？嚇。如果你唔介意圍村嘅養法，有一個人喺花園。好啊，因為佢哋成日衝出馬路咧，車死過好多次啊。乖㗎。陣間交換電話。好啊。我有個人會要㗎。好啊。如果係就你哋揾日車攞嚟。係啊，如果2隻仲好啊。唔揾要2隻。係啊。哦。你因為影晒相一隻好難帶㗎。好啊。有。我未必。你俾 email 我哋啊。好辛苦就出咗個7隻啦。係啊。個幾月食大隻唔好，我而家屋企都有一隻啊。好百厭。又出唔到咩？你嗰隻？人哋執咗，我提佢一路學一路聽。人哋執咗嚟擺我屋企，即時有人要，不過佢揀主人。哦，咁我唔好俾佢啦，佢都唔係有心。自己揀主人。哇，揀到。